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同大家一齊嚟介紹下、欣賞下呢3部最新款、最新顏色嘅全碳纖維嘅 Java Neo J Air 3摺疊電子波板嘅小布款，係啦。咁有3隻色啦。第一就雲石紋。拎身嘅，好靚。雲石紋呢部咧，連個頭柱都係做埋雲石紋嘅，係啦。暫時嚟講最多人選擇就係呢款咯。咁跟住就到呢款橄欖綠色，後邊啞色嘅，前邊咧就另色嘅綠，係啦。呢隻都好特別，跟住就到呢邊橙色啦，橙色就最 sharp 㗎啦，最靚，好靚嘅色就係燒光橙。橙色本身冇嘅，咁送貨嚟先話可以分到一部橙色，絕無僅有啊！第一部嘅啫，鍾意嘅師兄咧就真係要搶啦。好啦，依家同大家一齊嚟介紹下，睇翻佢有咩配置，有咩改動啦。好啦，首先就睇個車頭先，都係 Deca 嘅 CNC 全油壓嘅比例，係啦。跟住就碳纖維嘅頭巴，碳纖維嘅頭柱，係啦。咁咧，佢有改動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條線就行咗出嚟左邊呢邊，係啦。之前咧就係行呢度出嘅，咁依家啲線收埋，就再靚仔啲啦。整體嗱，可以望下嘅，係啦。咁就到油壓鮑魚啦，碳纖維前叉啦，呢度就冇乜改變嘅。跟住就維持不變嘅都係呢啲50齒嘅中空鏈柄，輪風嘅電子波，跟住1140齒嘅最大齒飛輪，所以基本上應付香港任何嘅斜路都搞得掂㗎啦。係啦，碳纖維絲通啦，呢支絲通都好輕嘅，拆出嚟。正常嘅左蝕啦，整體上都係咁上下啦。3隻色，睇你自己鍾意邊隻啦。暫時呢隻雲石紋黑咧，就比較多人選擇。綠色都唔差，係啦。鍾情於呢啲綠色嘅人，就真係最鍾意嘅。最後就睇埋部橙色啦，橙色就好過人咯，但係就咁睇落去真係冇得輸。實物睇咧，橙色嘅真係我覺得最靚。好啦，今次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。仲有成架車都係同之前一樣啦，8.4 kg 左右啦，連埋腳踏。琴日幫個客改咗一架，改完晒之後咧就7.14 kg，真係超級輕。如果有興趣睇下佢改咗啲咩嘅，咁就留意下我哋Facebook 或者 IG 嘅 post 啦，有 post 出嚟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Thank you。